Hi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會講下，如果屋企有一隻啞鈴，咁可以點樣利用佢嚟增加訓練腹肌嘅效果咧嚇？咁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就會講sit up 嘅。sit up 其實如果你做得啱嘅話咧，呢個動作其實係 OK 嘅。咁如果真係啞鈴，就可以將佢擺喺心口度啦。咁樣做，咁個難度咧就會高少少嘅。咁如果再想增加多啲難度嘅話，咁點咧？咁就可以擺高少少嘅位置啦。咁咧難度又會再高啲嘅，係啦。不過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咧，如果你用啞鈴嚟做 sit up 咧，記住就唔好揸住個啞鈴去做一個向前戳或者向上戳嘅動作，即係唔好咁。嗱，咁樣不但唔可以增加訓練效果，仲有機會會整親自己、戳親自己嘅嚇。記住要慢上慢落慢做，係啦。如果再想難啲嘅，咁我可以雙手揸住啞鈴，去做一個舉高手嘅動作，一樣係唔可以戳佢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唔錯嘅，即係練到腹肌之餘，亦都可以鍛鍊到你背脊啊、膊頭嘅柔軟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呢個動作嘅。咁啊，除咗 sit up 啦，咁有啲人咧就會做瞓低抬腿呢個動作嘅，都可以練腹肌嘅。咁就可以用腳夾住啞鈴啦，去做呢個動作啦。就係咁啦。做嘅時候小心隻啞鈴跌落嚟揼親自己塊面啦，呢個要小心。同埋條腰啦，條腰一定要貼住地下嘅，唔好咬起條腰嚟做啦嚇。個上身應該係窩埋，係啦，窩埋，但係就唔好剪起。呢度冇空位嘅，應該要貼住地下嘅條腰呢個位。係啦，咁啊 sit up 抬腿第三個咧就係講練腰側嘅肌肉嘅，咁咧就可以做 Russian twist 啦，揸住啞鈴。嗱，咁就算用一隻啞鈴都可以調校個難度。咁點調校咧？就係咧嗰個距離啦。如果隻啞鈴越貼埋身嘅話咧，個難度就會越低嘅，咁就會易啲啦。如果想難啲啦，就可以將佢遞出啲，咁就會難啲啦。咁就係啦。咁今日就係講呢啲訓練腹肌嘅技巧啊，點樣用一隻啞鈴去提高個難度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